我都係。那你進來怎麼又出去啦？在做頭療嗎？對，我今日人咧，好似成個雪人咁樣，大髀好似冰到咧，佢個背脊，成個背脊咧係冰嘅，係出汗。日人咧就隻腳咧就唔熱嘅，都係冰。但係今日人咧係腳熱，但係成個大髀咁樣上嚟咧，成身都係冰嘅。呢啲位都係得咧涼震震嗰啲咁樣。唔係你屋企開咗冷氣嘅問題咧？冇，而家喺露台出邊啊，喺露台出邊飲。我仲要你開咗冷氣添，你要汗啊！寒啊，加個背脊都係冰到我好似好凍嗰啲咁樣。佢將啲汗氣你排。睇得太寒啦。所以呢個茶療真係，淨係飲到2杯就開始噶啦。有食得太多啦。你係咪喺露台出邊飲啊？係啊，喺呢度屋企咧，我開住窗少少窗咧，即係你飲到第幾杯茶嗰陣，你毛孔打開咗咧，你都去感覺到嗰啲一絲絲咁涼風噶。所以咧，最好係着多少少衫，唔好着短袖咯。如果係露台飲嘅話，因為嗰啲涼風咧，佢順住毛孔入去嘅。因為我喺屋企開住窗，我都覺得涼，佢都係着長袖好啲。我覺得，因為我係窗口邊咧，我都覺得飲咗嗰啲毛孔打開咗，就要啲涼風入去咯。我打開門咧，風噓噓聲，我都覺得成身都飆汗，手腳都熱到啊，好似嗰啲熱氣喺嗰個手板心走出嚟咁，幾日都係咁。如果本身個體質就比較寒啲嘅，係咪淨係覺得我着衫嗰啲地方去寒氣入嚟啊？着咗借嗰啲啊有啊嘛，借好啊，大髀啊長褲嘅。咁唔關事，真係排緊寒氣出嚟。話佢因為佢咧，第一之前又有飲啤酒啦，第二佢又好中意食海鮮啦，佢哋福建人咧，所以佢個體質係比較寒啲嘅。我今日開始咧個腳底冇寒氣出嚟，前呢幾日無論係某時茶同埋新時茶，都會即係個腳底會寒，啲風啊嗰啲寒氣喺個腳底嗰度出，今日開始好翻。冇啦。阿廖慧娟咧，你嗰個面色真係靚咗好多。尋日見到你，我咧飲咗9日茶，嗰個胃腩同個肚腩完全已經睇唔到，之前係拱起嘅。瘦咗幾多？瘦呢磅咧就冇咩瘦，係個肚腩同埋胃腩咧係收咗好多，真然靚咗。嗱，睇到就係咁咯。好。所以點解阿玉嗰啲寒氣，啲千寒啊，即係千年寒氣啊，係咗，唔知佢瘦得咁快啊！前搞咁耐都瘦唔到。細寒去做翻嚟重嘅人咧，係好難減肥嘅啲人。你話好難得喺度減1斤，淨喺度肥3斤，就係嗰個體質啊。我哋講減，我哋都唔係講減肥，我哋都係講中式減脂、體脂管理啊，身體個體質啊嘛主要。你飲茶你冇睇住一個武士茶咁樣樣咧，佢係可以改變我哋個體質嘅。御寒去加補氣，調肢體，身體冇咗行去生氣啊，自然啦，身體就舒服啦。你個人身體舒服，身體靚啲，做嘢都順啲啦，係咪？可以有好關聯好多嘢嘅，好好。呢杯早茶咧係離唔開噶啦。食緊早餐，我一陣間要讀經，跟住又要翻工，所以我5點幾就起身啦，就整嘢，所以唔得閒。如果你琴晚幾點先啫？搞到幾點啊？我晚咧開咗卡之後咧，公司嗰度咧用到嗰個約會啊，啲電腦做咩？跟住咧佢話又唔俾買新人，又唔俾申請嗰個時津。跟住我碌咗啦。咁咧支付寶又退翻俾我，咁並且咧要買嗰個時津咧要擺我度買，咁我下個月咧就幫佢分咯。搞到6點鐘啊！好在我冇等你。阿文姐有冇分享啊？文姐冇開咩聽唔到。飲到第2杯我已經成身濕晒啦，好濕啊！跟住咧，我最緊要就係嗰個膝頭哥，我揾張個毛巾就冚住個膝頭哥。就唔好俾啲寒氣入咯，一路到而家，咁啊連個頭都濕埋，非常之好嘅。飲呢個早上嘅茶，同埋咧，我咁多年咧飲咗食產品之餘，飲咗茶之後咧，我一早起身第一件事做咩咧？就係去 Vivi 加埋咧就變一次過搞掂晒噶，好快噶。你用呢個冇時茶用咗幾多日？其實我飲咗好多年噶啦，但係你而家咁樣坐定定啊，我哋都用咗好多年啦。係啊。
飲咗差唔多係，我冇跟你哋，但係我自己喺度飲嘅都飲咗，即係坐定定喺度飲嘅，都飲咗成三個月。你冇配音樂啊，冇配音樂喺度飲啊，係咯。所以發覺真係唔同，我自己坐喺度都冇人嘈咧，你慢慢喺度飲，同埋配啲音樂喺度放鬆飲，真係嗰個感覺效果都唔同。咩？音樂我話你而家用呢個跟住我哋咁樣飲英和飲咗幾多日？2日，咪就係咯。我想問嘅係呢樣嘢。2日啦，但係冇音樂喎，我聽唔到你哋嘅音樂喎。嘢慢鬆啊嘛，嗱呢個好。同埋咧飲完茶咧做頭療真係好鬼正，情咧做下咧已經係拉咗上去啦，唔使推面啦。係好犀利啊！我啱啱飲嘅時候，我咪講呢個問題咯。我話一路飲咧，感覺咧一路嗰方面係收緊向上走咁嘅。係啊，真㗎。彩瑩啊，今朝早見你咧，隻眼仲係腫腫地喎，而家好咗好多，擘大咗啦，眼都大埋啦。因為我咧就嚟緊嗰啲啊，跟住咧就咩下咧頂唔順啊，要去廁所啊。以前咧冇，如果我去旅行咧冇飲茶咧，我嗰日唔會即時去到洗手間嘅。我而家飲一下咧，我真係一飲完茶我就好快要去廁所噶啦，因為我次次飲茶我都食益生菌啊嘛。係你諗下，由細到大便秘嘅人到今時今日好準時，呢一個係咪非常之大嘅改變？係啊，之前我未食產品之前咧，我每朝去廁所咧就有最困擾嘅事。哇，坐喺度咧就冇電話噶嘛，掄報紙，掄完前邊又掄後邊，差唔多半粒鐘都未搞得掂。而家咧一擘大隻眼去洗手間咧，就冚唪唥已經出晒啦，幾好啊！你唔覺你同我嗰啲皮膚啊，雖然我哋用咗咩咁多年，真係眼都還痛啊！尋日我都喺嗰個群度講，真係唔知點解飲完呢個復活飲呢排，自己又各方面做得好啲之後咧，個四合理啊，起身自己都好中意嗰個皮膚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四合理先緊要咯。我哋做健康嘅人，個個咧都眼瞓到不得了，隻眼都睜唔大。前段日子，而家幾好啊，我覺得成個我哋嘅市場咧，起碼即係健康咗，個人咧成班都有活力咗，精神咗。老師。呢個先係重點。我分享下，文姐講得好啱啊！即係自從做咗呢個牡蠣茶咧，前食個產品咧係好嘅，但係都係會嘅。但係自從朝頭早飲到呢個牡蠣茶，係日頭係勁精神啊，會瞌眼瞓嘅。但係到9點鐘咧就好眼瞓啦，就已經好想拉上一張床啦。即係好似個時間咧係定律咗咁樣咧，我覺得好好喎。呢個係最明顯嘅感覺，同埋去廁所係去得好乾淨咯，即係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咧，即係黏住嗰種感覺，係勁乾淨，同埋去多咗嘅。之前去多咗嘅，呢個好爽嘅真係，洗啲毒素出嚟咧，成個身體都覺得好乾淨嗰種感覺。咪以前咧，我會上咗床之後咧，梗係會做下運動啊，拉下筋噶嘛。而家上床之後咧，連筋都唔使拉，就已經瞓着咗。起身啦，一熱生就瞓咗啦，係咪？秒瞓啊！啲 friend 都話我瞓。幾好啊！我而家都覺得秒瞓啦，以前可能都要多半個鐘啊，或者做下啲拉筋啊，都唔使啦，都即刻想瞓就即刻瞓啦，係啊，得好好啊呢樣嘢真係，所以驚茶而家都中意咗佢咯。係，我最大感覺咧，我就係自飲完茶咧，以前咧呢個淚溝啊好犀利嘅，一飲完咧呢度啊，知唔知啊？填滿咗咁，唔使俾我睇。真係噶，開心呢樣嘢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個下巴尖咗啊！我妹又係話我下巴成咗啊，成塊面細咗啊，咁望落去，我第一日見你咧塊面都係泡泡地，而家係好實淨嗰個感覺。所以我就話真係好開心咯呢樣嘢。我見到阿玉好似阿玉個肚腩細咗咁，其實佢未必係揀到重，其實係收緊咗排晒啲毒出嚟，咪細咗咯，係咪啊？你哋有冇睇到子瑩啊？子瑩嗰個額頭嗰啲皺紋少咗幾多啊？同埋呢個魚尾紋啊，差唔多冇啦。係啊，前咧最記得佢個頸嗰度咧有兩條一條掉咗落嚟，係啊咁啊，真黃。我就問佢：你哋喺呢度讚我好開心啊！顧住就係炒菜啊！聽到讚美嘅嗱嗱聲來偷嚟聽下，扮兩句。呢個產品加我哋四合你做好佢，客無敵啊！都係秒瞓噶，一倒落去想諗啲嘢都諗唔到，都唔知即刻又瞓着咗。想諗下日頭啲嘢都諗唔到啊！想拉下筋喺張床度，都未拉到2下就已經瞓着咗啦。又話阿 Queenie 咪話初肚36下嘅，
我日日都想搓夠36下都唔瞓着咗。堅持1個月啦，我都唔知咩感覺啦，到時。你嚟啦，咁即係可能全部會收先成功咯。你諗下，我哋